立㗎啦，咁啊好開心，會到時希望有揾機會嚟當中有機會見到似乎上次見到你哋㗎咯喎，咁亦都有啲我見唔到嘅，相信喺網上面嘅，咁都係歡迎你哋啦。咁希望如果你覺得有幫助嘅，你可以完咗之後咧，應該喺網上邊可以繼續睇嘅。咁自己做一個介紹咯。我就係喺UC Berkeley 伯加利嗰度讀大學嘅。咁我次次嚟呢度咧就好多回憶嘅。點解咧？我嘅醫學院咧就嚟呢度幾個街口嘅啫。咁所以咧，我最開心、最感恩一段時間咧，就係我當年咧喺呢度附近讀醫學院。當時冇呢間教會嘅，以我所記得嘅話，淨有校園團契。如果有呢間教會嘅話咧，我相信咧，我嗰時都係呢間教會嘅會友嚟㗎啦。嗰陣時好需要啦，喺呢度揾到間教會嚇。我畢業之後咧，就喺灣區繼續留喺度。就因為我喺屋崙長大嘅，我個抱負12歲信耶穌嘅時候咧，牧師都話：你識講廣東話，你又有可以12歲嚟到美國，有機會入到第時做到你所做嘅嘢啦。一定要記得神俾你呢個移民嘅經驗，識講廣東話咧，就希望咧你喺呢個華人嘅社區裏邊咧，係能夠造福或者傳福音俾中國嘅人。咁所以咧，我就冇離開個灣區，就喺屋崙嘅 Kaiser 啦，就做咗30幾年。依家仲係做醫生嘅，雖然我退咗休11年離開 Kaiser，主要係湊孫。但係我都仍然咧係留喺屋崙亞健社裏邊咧，係做一少少睇病嘅。我都講咗啦，我主要係湊孫，但係呢啲唔係我孫，都係我自己嘅仔女。就係我個美國夢嘅相，有3個仔女，大晒啦，最大嗰個咧都最細嗰個咧都40歲以後啦。呢個就係我舊年70歲同太太慶祝生日咧，佢哋請咗我哋啦，就去呢個迪士尼園，全家福。依家有7個孫，所以咧就有6個喺灣區，有1個就喺羅省。所以某程度咧，我諗唔到咧，有人邀請我，特別係講到湊細路仔同埋教養細路仔呢個題目嘅。開頭我都有少少話，我都71歲啦嚇，咁仲點樣同人哋講點樣嘅教細路仔咧咁？但諗下呢7個孫，第7個喺羅省，我都個月差唔多去探佢嘅。其他嗰6個咧，我真係有參與喺佢哋嘅生命上面嘅。然之後諗下自己啦，過去做爸爸嗰個經歷啦，咁喺某程度咧都可以分享一啲嘅。因為咧就喺呢個點樣幫小孩子成長啊，知道佢哋成年人啦，點樣參與佢哋生命啦，我都係我人生裏邊咧行過嘅一段路。今日就第2講啦嚇，下次咧就應該6月尾啦，第3講就完咗啦。今日個問題嘅同埋咧，Billy 弟兄牧師咧就係真係好好啊！佢又俾題目我，但係佢有，因為佢過去嘅經驗咧係做輔導喺教會裏邊牧養啦，佢知道啦就係現代嘅父母成年人咧嘅挑戰喺邊度，所以佢俾題目我咧可以諗下，好好喎。由佢嘅題目俾我咧，我就喺嗰度參考啦，就發覺咧俾我得益好多。所以呢3堂嘅講座咧，我相信唔係淨係一間教會用嘅。將來咧，我相信自己教會或者我周圍社區嘅人啦，我都會可以係用嘅。多謝Billy 牧師嚇。講到點樣用時間，好多時就用呢個表啦，就幫我哋分析下我哋點用時間。佢話你用時間嘅話咧，嗰樣嘢要做嘅咧係緊要啊定唔緊要？係緊急定唔緊急啊？然之後緊要定唔緊要？重要或者唔重要啦？你要分得好清楚，咁可以幫助你點樣安排你嘅時間。咁如果話緊急又重要嘅嘢咧，有乜嘢咧？我係醫生，多數醫如果你右邊肚下邊痛又發燒又屙又嘔嘅話咧，緊唔緊急啊？緊急係咪？橫壓腸喺右邊啊嘛
如果右邊上邊咁咪個膽喺嗰度，咁咪可以發炎啊嘛，橫鴉瘡可以發炎啊嘛，咁就立即要去咩啊？去急症室去照 CT 睇下需唔需要開刀啊？趁住橫鴉瘡未爆之前咧做手術，咁就係好容易解嘅呢個，緊急又重要啊！緊急又重要，如果家人重病咧，重唔重要啊？要，就算香港嘅話，我哋會飛翻香港，加拿大嘅話，我哋去加拿大探佢啊。如果酸斷咗骨啊，緊唔緊急啊？緊急啊，要送佢急症室照下，使唔使點樣急？要唔要做手術啊？打石膏啊嗰啲，即係緊急重要啦，係好容易知道。通常啊，唔緊急但係重要嘅咧，呢個難少少咯。咩唔緊急啊重要啦？嗱，我相信咧，如果你問呢個 Sunset 啊、Richmond 啊、三藩市咧，有相當多好似我啲仔女咁30-40歲啲細路啦，可能咧就係8歲、9歲、10歲啊，未到反叛時間喎。咁樣你問佢哋啊，你驚唔驚？佢哋驚㗎喎嚇。到佢13、14歲嘅時候啦，啊點樣叫佢唔可以成日對住個電話啊、對住個電腦打機啦？叫佢如果反叛嘅時候啊，夜晚唔翻嚟啦，去咗大學嘅時候啦，啊知佢飲醉酒啦，佢哋驚㗎喎。啊咁重唔重要啊？佢哋覺得如果我教到我啲仔女到佢成長嘅時候啦，係能夠係做一個曉得看顧自己、曉得有紀律嘅人咧，重要㗎。急唔急啊？未必急㗎喎。所以呢度咧唔係好多嚇，多數咧祖父祖母就現場喎。咁希望咧嗰啲喺屋企睇上網嗰啲咧都係30-40歲嘅人啦嚇，因為對佢嚟講，其實佢哋多數都認同點樣可以幫我啲仔女成長咧係重要。但係急唔急啊？太多嘢要做啦，星期六朝早啊嘛，要去 Costco 啊嘛，要同佢打波啊嘛，要同佢做好多好多唔同嘅嘢啊嘛。另外一個好重要但係咧唔急嘅運動係咪啊？啊，我哋嗰啲咧已經覺得運動好緊要㗎。但係如果你唔游水、你唔行路、你唔散步，1-2個月，就算幾年咧，都未必有事㗎喎，係咪啊？到我哋60-70歲嘅時候咧，哎呀，原來咧就係好重要嘅。點解依家先開始啦？啊，依家先至到有冠心病行路個心會痛啦，先至話去散步啦。所以咧，你會發覺咧，有啲咧似乎唔緊急，唔需要立即去做，但係其實咧係好重要嘅。咁咩叫唔重要咧？有啲可以拗撬嘅喎。啊，公司嗰啲嘢咧，緊唔緊急啊？美國嘅公司咧，好多時做嘅工咧，好似好緊急咁樣嘅喎。啊，醫院罷工，需要多啲醫生翻去咧，做埋護士，緊唔緊急啊？緊急，人命啊嘛，你要睇住啊嘛，係咪啊？咁啊又緊急又重要咯。但係如果時日都罷工啦，或者醫院個制度唔好啦，唔夠床位啦。嗱，如果你係喺裏邊做醫生啊、做行政人員嘅時候啦，差唔多每個禮拜都有緊急事，哇！你如果成世嗰度做嘅話咧，係咪仲重要啊？你諗下咯，可能要換職位咯，可能要將個制度轉變咗咯，可能咧唔係咁重要喎。啊，長期嚟講，可能你要改善，諗一諗你嘅先後喎。啊，其實好多嘢咧，你會發覺咧，多數就係人在江湖，所以好多嘢咧。似乎好緊急又好重要，但係諗下嘅話啦，過咗一段時間嘅時候咧，睇翻嗰啲嘢啦，係咪真係咁急咧？包括有時喺教會裏邊嘅嘢都係嘅喎，你會發覺啦，真係要搏命去做，快啲做。但係諗下嘅時候咧，未必過咗一段時間嘅話，哇！真係唔需要咁急嘅。又唔緊急又唔重要嘅嘢咧，就好容易解釋啦。大家好有癮嘅喎，係咪啊？我哋依家成日揸住個電話睇住啦，上臉書啊、社交群體啦，嗰啲通常嚟講緊唔緊急㗎？通常嚟講重唔重要㗎？未必㗎喎，但係又好有癮㗎喎，係嘛？上去咧閒閒地又用幾個鐘頭㗎咯。所以如果你有限嘅時間咧，如果你揾到咧嗰個又唔緊急又唔重要嗰一格嘅話咧，嗰度可以慳翻你啲時間嘅。不過咧係需要自己嘅紀律好吸引嘅。喺屋企煲帶睇韓劇睇電視係咪緊急㗎？唔緊急嘅，重唔重要啊？如果你真係好耐都冇機會唞下嘅話咧，都幾重要嘅。但係咧，如果你日都煲帶嘅話咧，係咪緊急嘅事係咪重要嘅事咧？
唔係嘅。所以咧嗰度咧可以偷翻啲時間出嚟咧，就時間好緊要㗎。特別如果我哋今日講到咧培養小孩子啊，培養下一代啦，時間係好緊要嘅。成日都係工作忙啊，成日都係做一啲唔緊急又唔重要嘅事嘅時候咧，你會忽略咗你啲仔女嘅。你會發覺其實應該有個尖嘴嘅冇咗出嚟，哎呀死啦，翻返嚟要去翻嗰度㗎啦。哎呀，我去唔到翻開頭嗰度喎。得啦，好去翻呢一格啦。其實咩叫緊急咧？哎呀死啦，同我退一格嘅芭比，翻翻前面嗰張係啦，唔緊急。但係如果你同我哋啲70歲嘅人講咧，其實樣樣都緊。如果係緊要嘅話咧，樣樣都緊急嘅喎，係咪啊？時間有限啊嘛，真㗎，係咪啊？你諗下，雖然身體好好，71歲，但係你唔知㗎嘛，係嘛？你諗下，仲幾健康咧？我哋嗰啲話又退休又身體又好，又唔使擔心錢嘅話咧，嗰啲叫咩？Go years，即係乜都可以做嘅。但係你發覺咧，要睇清楚咩最重要咩重要咯？係咪真係坐喺隻船嗰度遊船河365日係最重要啦？我有好多朋友都係咁做嘅喎，但係之後有啲仲重要啲嘅事，時間唔係好多嘅喎。你發覺嗰啲高嘢，嗰啲又健康又有記憶嘅話咧，可能到你80零歲嘅啫，10幾年，咁唔係好多，你係會緊急嘅喎，咁所以咧，以前覺得唔緊急嗰啲咧有追啦，我做醫生最明㗎啦。哎呀，你照大腸啦，唔緊要，65歲先照啦，等我退休照啦，第一次照就照到有癌咯喎，你會發覺咧，嗰啲覺得唔緊急嘅嘢咧，又但係重要嘅嘢咧，應該及時做。咁有啲覺得好重要，我先講例子啦，公司嗰啲火要救噶嘛，但係睇下嘅時候未必咁重要喎。過一段時間嘅話，特別到你人生裏邊最後一個季節嘅時候，睇翻嗰啲有人咁係啊，我幫間醫院起個新醫院喎，但係呢啲係重要，但係咧過一段時間係咪最重要咧？你會發覺咧，好多我哋後生嘅時候所追求嘅嘢咧，其實唔係咁重要。咁如果依家講係特別講嗰啲30、40歲、50歲嘅人咧，可能咧你依家覺得最重要嘅嘢啦，到你遲啲嘅時候咧，唔係再最重要咯。所以咧呢個年紀大啲嘅人啦，喺病床裏邊啦，喺某程度啦，咁有人就係話：哎呀，我過身嘅時候係瞓覺咁啊，過咗身係最好噶啦。咁係唔係咧？有時我覺得未必係嘅。如果俾我有預兆，有幾年、有幾個月嘅話咧，可能我追翻做翻啲重要嘅嘢喎。咁唔係個個同我咁嘅睇法嘅。不過呢個係一個做醫生嘅心聲咯。因為我的確係陪好多人咧行佢人生裏邊最後嗰個季節、最後嗰幾個月、最後嗰幾年。我睇到咧，有啲人如果你曉得用我嗰個季節咧，係相當有意思嘅。有人問過啲咁嘅同調查過㗎，佢話當人生最後嗰個季節嘅時候，有啲咩遺憾咧？啲咩想做翻最多嘅，做多啲嘅啦。但係呢個唔係估嘅，當佢諗呢個係調查啦。第二咧就係當個人諗翻我一生裏邊過去嗰60、70年嘅時候，有啲咩最值得、最開心嘅嘢啦。通常咧係諗翻乜嘢啊？係諗翻咧係同家人、同朋友啦嗰啲相處嘅時間，特別嗰啲甘甜嘅時間。但係如果諗到嗰啲唔開心嘅時間咧，佢都話希望如果有嘅話咧，我可以補救翻、補翻佢、改翻佢，又可以嘅喎。其實今日咧同下次講咧，就係話，如果你覺得過去嗰啲時間嘥咗，或者嗰啲關係咧未必做得咁好啦，我想你想補救翻佢咧，有得補救嘅。喺某程度，我同我成年仔女同我啲孫咧都有得補救嘅喎。咁我自己咧，因為預備呢幾課咧，我自己都發覺咧，我自己同我啲成年仔女同我啲孫咧嗰個溝通啊，嗰個相處咧都有改善過，真㗎嚇。人咧永遠都可以改善，更加進步嘅。所以咧，我哋講到咧，如果你可以揾到一啲係唔緊要
唔緊急又唔重要嘅嘢啦，好啦，咁恭喜你啦，恭喜我啦，就可以慳翻啲時間。如果揾到一啲似乎緊急，其實唔係咁重要嘅，又可以慳翻啲時間喎。所以最緊要咧就話咩係重要嘅嘢，然之後咧係咩緊急應該快啲做嘅。咁對我哋當中嗰啲年紀大啲嘅咧，差唔多樣樣都緊急㗎咯。咁你留心睇下啦，咩重要嘅嘢咧，我哋可以投資我哋嘅時間喺嗰度。呢一張圖畫幾好啊，係嘛？呢個後生嘅媽媽，一個後生嘅就係仔仔，咁佢係對住個電話，咁電話裏邊有好多好多嘅嘢，咁你估下啦，有啲咩緊急嘅嘢咧？有啲咩重要嘅嘢咧？咁你估到啦，多數嗰啲嘢咧，可能真係唔係咁緊急，唔係咁重要嘅，可能佢真係上社交媒體啊，睇下邊個打個咩 text 俾我啊，寫啲乜嘢俾我啊，又邊度賣餅啊，有啲乜嘢啊嚇？亦都可能有啲似乎緊急喎，公司嗌嚟嚇。我大女就係咁啦，咁佢個電話多數都唔緊急唔重要，但係佢覺得好緊急嘅嘢咧，通常就係佢嘅公司咧，佢嘅法律行咧就話佢快啲要做完佢啊，聽日要 make a deal 啊咁樣啊，我都為佢祈禱，希望咧佢睇得清楚啦。呢啲可能唔係咁似乎係緊急，但可能咧長期嚟講咧，佢可以乜嘢啊？可以咧轉行或者轉公司，或者咧做少啲啊。咁呢係真嘅喎。但係當然啦，如果你40幾歲一個大律師個女咧，你唔可以咁直接同佢講嘅嚇，你只係為佢禱告啫。咁係真嘅啊。呢個就弊啦嚇。咁你通常如果有一半咧係幫佢嘅話咧，一個俾多啲時間嘅仔女啦。我個女婿啊，似乎就少啲用電話啦嚇，俾多啲時間佢哋咯。但係如果兩個都係咁嘅話咧，做嗰個仔女咧係好辛苦嘅。咁又係補救翻咯。咁我哋去旅行去遠啲咯，去迪士尼嘅遊船河咯，買啲靚嘅衫俾佢咯，俾佢參與一啲最好嘅球隊啊、游水啊，俾好多嘢佢做。但係咪真係代表到真係幫到佢哋咯？物質嘅嘢可能貴重嘅嘢係咪最需要咧？最近睇一個咧，就係喺哈佛讀書嘅，專係讀嘅。佢話我細個4、5歲嗰時，我真係上癮嘅，睇電話㗎，我打電腦㗎。但係其實講俾你聽咧，我諗翻我嘅經歷咧，好多人都係咁經歷，唔係即係咁吸引我嘅。但喺嗰個成長嘅時期，我的確咧係好孤單。係冇人同我溝通，冇同我玩嘅，所以唯一做乜嘢啊？咪上網咯，用電話咯。咁係真嘅。我發覺我11歲、9歲嗰兩個孫女都係嘅嚇。去到佢屋企咧，佢未必佢未有電話住。11歲嗰個有個 smart watch 啊，我好驚嘅，買翻嚟佢就開始第一、第二日咧，咪同同學溝通咯。但係依家冇啦。佢話真係邊度啊？收埋咗咯，唔掂佢啦咁啊。你嚟啊嘛，同你玩啊咁啊，河媽啊，玩包剪揼啊，佢哋玩幾個鐘頭嘅喎。咁的確咧，你會發覺咧，我哋好多時就擔心啦，呢個科技咧會傷害住一代。咁喺某程度係會嘅，但喺某程度咧，亦都同依家咩啊？我哋嘅社會嘅風氣，多數兩父母都要做工嘅，多數做工咧就其實都要去救火嘅，而佢俾仔女嘅時間咧係以物質啊，以錢啊，以買嘢俾佢啦，係補唔到嘅。咁影響到佢哋嘅喎，咁你發覺咧，細路仔啦，咁有啲人生出係咁嘅嚇，呢個焦慮型咧，即係話咧，見到陌生人咧就死喊嘅，見到爸爸媽媽翻嚟咧都係喊驚佢走嘅。咁我個老大同埋我個第5個孫咧，都係咁樣嘅。細個嘅時候生出少少係咁嘅抱開頭我去湊佢咧都好難嘅，喊成老5咧試過一次，我哋叫請人同佢湊一日，即係等我早啲去假期啊，佢就喊足8個鐘頭，喊到湊嗰個朋友啦病咗咁但係如果你嗰啲喺天生上邊個性係有啲唔同，但係後天咧，英文叫 nature and nurture 啦，呢個後天咧其實好重要嘅。依家老大同老5咧好跟其他人咧好友善嘅，唔怕嘅
老五翻第五嗰個咧，一翻學咧未夠3歲咧都接受到噶啦。咁你發覺咧，我哋俾幾多時間，俾留心幾多俾細路仔佢成長嘅時候咧，就變咗佢同人嗰個交往咧，個叫做 attachment style，即係佢同人由細個至到可能成年成世都係咁樣，都有安全式嘅。喺某程度咧，佢信任人嘅，佢好識同人哋溝通嘅。佢見到陌生人，佢都可以加入去，慢慢去投入嘅。有啲係逃避型嘅，佢發覺咧由細個爸爸媽媽都係揸住個電話噶啦，唔理我噶啦，我唔理佢哋，咁我自己同自己玩。咁有時我哋係讚佢嘅，呢個細路仔咧好自立嘅，唔使人看住佢嘅，自己俾啲乜嘢佢咧，佢自己去畫㗎，自己做嘢搞掂㗎啦，係咪最好啦？到30、40歲嘅時候，點解你仲唔結婚，仲未拍拖啊？咁你可能咧佢就唔識咁樣做法，逃避嘅，佢覺得咧人同人嘅關係咧唔係咁可以咁親密嘅，佢哋未必理你嘅。混亂嗰啲仲弊，又想又怕，所以我哋陣間會睇多少少。你發覺咧安全型嗰啲咧冇乜，即係最好啦，係咪啊？個個都希望就係啲仔女集中佢自己咧係安全型嘅，因為諗下自己嘅係咪啊？你係咪咧？因為你係焦慮型啦，你好怕啦，好怕咧失去咗個感情嘅，你好想識人，同多啲朋友啊，同親戚關係好啲嘅。但係咧，但係你發覺咧有時好難嘅，你有時好敏感嘅，逃避型嗰啲都係有距離好啲，唔好太親啊，太熟啦，或者會傷感情啲嘅。有啲就真係唔知點樣喺佢人生裏邊咧，由細至大啦，同人嘅相處咧都有困難嘅，都係困難嘅，唔清楚究竟咧個關係喺邊度，個界限喺邊度，可以親切到邊一度。有時好敏感，有時好逃避。咁呢個都幾抽象喎。咁你睇下呢張啦，呢個係乜嘢啊？呢個細路死揦住嘅喎，係嘛？咁通常佢係焦慮嘅，係嘛？佢對爸爸媽媽一個咁忙嘅爸爸媽媽，成日都唔理我，話佢走喎，佢死啦，搲住佢啦。呢個圖畫咧更加犀利啲啦，死都揦住佢，唔俾佢走。就曾幾何時，我個老大老五都係咁樣嘅，不過好細個就轉咗啦。因為咧，我哋真係俾多啲時間佢咁佢哋而家相信多啲咯。呢個咧，阿爸阿媽都唔理我，自己顧自己咯。搞掂咯，自己屋企玩下自己，玩下自己啲公仔啊，但係咧就未必識同人相處嘅喎。咁喺程度咧，你發覺咧有幾年開頭嗰幾年咧，我湊老大嗰個係三藩市湊嘅嗰時，女同女婿咧喺金融區度做工嘅，嗰啲高樓大廈咧，我就係住喺36樓啊嘛，日日去喺東灣咧揸車過嚟呢邊咧就湊佢哋嘅咁又好好嘅喎，喺三藩市嘅好多好嘅咩嘅喎，我日日都推呢個孫女啦，就去呢個唐人埠啦，呢個花園角對面嗰間City Cottage 出13樓啦，就有個地方咧，有細路仔可以同佢玩嘅喎，啲家長咁啊帶埋咁幾開心㗎，咁啊同佢哋玩，咁啊有一兩日咧就同佢去 Ocean 嗰度啦，就 City Cottage 就係咁樣，又係有得玩嘅喎，咁啊。就係我係學生咁嘅，佢教我哋點同啲細路仔相處。其實主要就係有玩具啊，有好多嘢啦，等佢哋一齊玩咧，容易好多噶。嗰2-3個鐘頭好快就過咗噶啦。喺裏邊咧開始認識到其他嘅家長，睇到佢餵啲咩俾佢哋食啊。通常今日唔講食嘢啦，不過通常餵嗰啲都唔係咁健康嘅嘢。通常嗰啲係快買嘅、多糖嘅。容易預備嘅好少人咧就會即係親自去整粥俾佢食俾生果蔬菜佢食我俾西芹佢食，佢話：哇，食啲咁嘅嘢食壞佢嘅喎冇乜益嘅喎。咁其實西芹好有益嘅。咁講翻咧，咁就喺嗰幾年裏邊咧，發覺好幾個細路仔咧，因為同啲先生同佢溝通咧，就話佢哋 spectrum kids， 話有早期嘅自閉症喎即係話咧佢見人又望下眼同人唔係好相處咁樣。咁其實喺美國咧，越嚟越多細路仔俾人話佢有自閉嘅。咁有啲的確係自閉，有啲自閉好深嘅，成世都係自閉嘅。嗰啲唔可以獨立嘅。有嗰啲病好清楚，我做醫生。但係有啲唔係嘅，有啲我如果睇翻嘅話咧，真係可能咧，即係
如果做阿公阿婆咧，湊孫最容易係乜嘢啊？抌佢電視爐啦嚇，閒閒地咧就可以自己做自己嘅嘢噶啦嚇。但係幫唔幫到佢啊？幫唔到佢嘅。所以咧，你會發覺好多細路仔咧，如果佢話有早期自閉症啊，或者乜嘢唔望人隻眼啊，自己匿埋喺嗰度啊，自己顧自己啦，可能咧係同佢父母嘅參與，就湊佢細路湊佢嗰啲人咧，佢哋嗰個參與個程度啊，佢個技巧有冇嚇？咁另外男女都有嘅嚇，佢哋咧好多時咧係自己顧自己嘅啫。咁呢個咧呢個真係好慘揸唔揸佢隻手啦，揸佢兩隻手指啦咁即係哎呀，我信唔信得過佢咧？呢啲咧係有啲家庭咧，就父母真係有時好開心，有時好錫佢，但係有時會發脾氣嘅，有時會鬧到佢好犀利嘅，有時父母自己都唔知點樣做嘅。其實咧，多數嘅研究咧，就係我哋自己成長嘅時候，我哋嘅成長嗰個過去，我哋嘅成長嗰個經歷，喺某程度咧，相當多影響咧，我哋點樣同下一代嗰個相處。我陣間會俾例子，我上次都俾例子啦我細個嘅時候，我爸爸喺中國好多年都嚟唔到嘅，嚟到美國嘅時候2年嘅同佢一齊嘅生活啦。我大學嘅時候啦，咁佢又突然過咗身，因為佢個肝病。而喺我生命裏邊咧，嗰個缺乏嗰個屋，咁冇爸爸，第一係而家羞恥啦，第二咧係窮啦。喺嗰兩個經歷裏邊咧，影響到我自己做爸爸。唔係一定做好個爸爸，自己冇俾佢啦。但係如果佢哋唔係好似我想象中嗰個好嘅反應，好接受，成日多謝我聽晒我話嘅話咧，我又會嬲佢哋嘅喎，係嘛？所以我話咧係一個都幾惡嘅。睇翻嗰陣時所以你發覺咧，你自己嘅成長，你特別嗰啲破傷嗰啲曾經經過嗰啲痛苦嗰啲破碎嗰啲嘢咧。有時咧影響你點樣做爸爸，點樣做公公點樣做媽媽、婆婆所以有時有啲怒氣咧，自己出咗嚟都唔知嘅喎你發覺咧，有時自己完咗之後，後邊點解咁樣惡咁惡嘅咧？點解咁鬧佢嘅咧？發覺我情緒喺邊度嚟嘅咧？所以咧，我自己開始分析到我自己點樣同我啲仔女曾經何時咁樣做，咁樣嘅反應咧，我就開始學識多啲嘢。你學識咗之後，你浮現咗出嚟啦，你就開始我係一個基督徒啦，我亦都好相信啦，淨係靠睇心理學家未必幫到你㗎因為心理學有界限啊嘛，就係要問下你啦。牧師冇界限啲㗎咁你發覺咧，如果有人有神幫我哋，有聖經裏邊嘅原則，有聖靈，有其他愛我哋嘅又關心我哋嘅人咧，係可以幫我哋能夠成為一個冇咁。呢個世界上好多嘅父母咧，的確咧係有創傷嘅，所以喺我哋一代傳一代嘅，喺某程度呢個你睇到另外一個好實，爸爸媽媽啦，我搞唔掂佢又喊，我又喊有嗰個家庭嘅好愛仔女嘅父母，但係你又喊，我又喊，唔知點樣處理，因為實在咧係有時好難呢個就係如果你做得好，或者開始多啲智慧嘅話啦，咁你希望咧能夠幫到下一代啦，能夠佢好有安全式嘅對人係有信任嘅，曉得啦，知道有時佢離開我，但有時佢會翻嚟，但我仍然咧可以對生命有個信心嘅，我係值得愛嘅人亦都有人會愛我嘅我唔需要咧，成日都覺得就係俾人罵、俾人指你冇用我幫你做晒啲嘢咁，唔會㗎咁我盼望咧有一日咧，我都係做到佢咁樣啦呢個咧就係最細嗰兩個孫啦。咁樣就啱啱1個月之前咧，抱住佢兩個咧牙刷刷影咗咁嘅相啦咁樣嘅我個許願咁我係一個好啲嘅公公，俾我做爸爸的確係有進步嘅。因為我今日分享嘅嘢同埋咁神都喺我生命裏邊啦。咁你做錯咗，做一個苦爸爸，做一個發脾氣嘅爸爸。你會發覺咧，你後悔喺後悔裏邊就唔係就後悔咯。你繼續去學習，你繼續求神俾我哋啦，有智慧喺傷痛裏邊咧，我哋學到嘢嘅。咁呢個啲字細啦，我解釋俾你睇啦咁左上角嗰個容易咧講咗啦，就係話啦，呢度話主要就話乜嘢？
你點樣幫佢哋成長？你點樣幫佢哋嘅依附嘅狀態咧，係成為一個安全嘅人，係曉得同人溝通嘅人。咁如果你有啲咩可以做到啦，你就減咗佢啦。嗰啲唔緊要、唔重要嘅嘢咧，就做少啲啦。揾翻多啲時間咧，做嗰啲重要嘅嘢。咁咧就睇少啲電腦啊，做少一啲咧，淨係我哋消磨時間，但係冇乜意思嘅嘢。咁呢個好容易解釋。左下角咧嗰個就話咩啊？同佢一齊做多啲佢中意做嘅嘢，參與佢嘅生活裏邊。但我唔中意同佢打交喎，係嘛？因為佢中意學打劍咁，我唔中意打劍。細路仔應該學琴咁係嘛？咁啊，我細個都我細路仔細個我都想學琴嘅喎，因為我自己好中意音樂。我成日希望咧，我可以彈中提琴做到悠悠嘛咁啊！我真係學中提琴啊，學唔到喎。點解啊？因為耳仔唔好喎嚇，聽啲音咧，以為啱嘅咧，係爭啲咁多嘅。神係好巧妙喎！我個個細路，我太太咧個個都有 perfect pitch 嘅，佢哋一聽就知道嘅咯。咁我彈得衰咧，佢哎呀你咁樣彈法啦，咁所以咧就冇辦法學到琴啦。咁但係個女大嘅時候咧，特別大女好有恩賜喎，因為學琴嘅先生話：哇，佢4歲已經學得咁叻啦，咁都未死攻佢喎。不過攻得太犀利啦有時我鬧到佢，你彈得咁衰，嗰個作家 Mozart 如果未死啊，死咗之後喺個棺材度翻山嚟話你唔彈得咁樣嘅咁，但係佢彈得好好噶啦，佢中學嘅時候已經贏咗好多獎噶啦。一改中學之後，仲有冇彈琴啊？離開我屋企。掂都唔掂啦我睇死佢有3個女，話佢唔會俾佢哋學琴噶啦。點解今日又監佢哋學？可能一代傳一代希望不過好似前日之後咧係最後一次啦。佢2個女終於話唔學啦，咁佢都可能會俾佢學。所以咧喺某程度啦，同佢哋一齊做嘢嘅時候咧，都要睇下佢哋興趣喺邊度咯。可能俾佢哋試下唔同嘅嘢可能咧要破咗自己嘅框框。甚至咧接受佢哋中意嘅嘢，而係參與嗰度咁右下角咧就係乜嘢咧？右下角咧就係用多啲時間一齊。呢個係挑戰嚟㗎。我湊依家嗰個1歲，淨係湊嗰個，其他嗰啲多數翻學、接下放學病就睇下佢哋都特登有一個禮拜去探佢哋一次嘅，有傾偈嘅時間。但係主要湊個，但係湊一個1歲2歲嘅咧，你話同佢一齊話就容易啫嗰個引誘冇即係耳機喺度聽 YouTube 睇住佢咧，有㗎係咪？有冇咧？我睇睇我呢隻睇住個手機，哇！有時真係悶㗎嘛，要睇下有咩嘢睇下啊嘛。咁其實咧要諗下有創意嘅，要坐低望下佢嘅，要同佢嗰我女有時返成10個鐘頭工嘅，佢做婦科嘅細女，咁10個鐘頭係好長嘅，瞓下覺食下嘢。但係一有啲時間咧，你真係要曉得啦，去諗一啲創意嘅嘢同佢做有時幾悶嘅，但係其實我教自己咯，種嘢都係悶嘅啫，係咪啊？喺某程度啦，喺養細路各方面培養佢哋啦，有啲時間特別，如果網上睇嗰啲家長啦，係唔係你自己最中意做嘅嘢？但係你要諗下，我係建立緊嘅。你同佢嘅相交，其實對佢嘅女進步。我上次有講到啦，我哋。望住佢一個初出世嘅細路仔笑下啦，其實你幫佢腦發達嘅，真嘅如果佢又笑翻嘅話咧，佢識咗啦咩人生裏邊係咩開心嘅事如果佢喊嗰時，你俾個面佢啦，你都唔開心，你都擔心佢嘅話咧，你係幫緊佢腦發達嘅，呢係真嘅。所以咧有啲嘢值得好投資嘅，只會唔係咁重要，其實好重要嘅喺細路仔嘅成長上邊。所以咧有時我呢個就係我又好提醒自己噶啦嗰2個11歲同9歲嘅咧，就係真係好多時間就係3萬字湊大佢哋嘅嗰個細嗰個1歲啦，咁就佢哋中意嘅啦，就有時中去唐人埠、屋崙唐人埠啦，圖書館咁圖書館行過2街口啦，就同佢買杯即係毒品嚟嘅呢啲，佢唔係成日要飲噶但係飲咗之後啦，佢哋好開心嘅，係呢個建立友誼咯。咁就係用呢啲咁嘅溝通嘅時間，聽佢哋嘅心聲啦，就希望啦係成為佢哋將來嘅祝福咯。咁呢個就係可惜啦，好多時候就係我哋喺現代社會裏邊有時我見到我啲仔女同佢配偶啦，都係可能係咁樣嘅。
我希望咧以身作則啦，就提一提佢哋都識嘅，其實佢哋知道嘅嚇。咁有時有好書啦，我介紹佢哋睇下咯。咁希望佢哋睇咯，就係點樣咧？我哋同佢哋溝通，我哋俾佢哋嘅時間，嗰個英文話有意思嘅時間 （quality time）。喺嗰個時間，即係可以眼對眼嘅，可以聽佢哋嘅心聲嘅，可以曉得自己點樣表達嘅。呢啲咧，即係好似農夫咁，如果你有心種嘢嘅話咧，種出嚟咧啲嘢係好嘅。咁都講翻上次少少，我覺得又唔係好公平喎。我上次話啦，我自己咧係即係做父母咧有好多個形態嘅。咁啊，左下角嗰個咧就講咗啦，嗰啲就唔理佢任。等佢自生自活啦，我自己有自己嘅世界嚇，咁呢個係一方面啦。右上角嗰個最好啦嚇，嗰個就係又管教但係又有愛心嘅。咁我陣間講多少少啦。我上次話我嗰陣時咧就係因為我有爸爸嘅飢餓啦，所以我自己做爸爸嘅時候咧，我就好有高度管教嘅可能虎爸咁樣嘅。我要講東就東，西就西，因為你已經咁好啦。我細個冇嘅嘢你有晒啦。爸爸嘅時間、爸爸嘅錢、爸爸嘅供應你有晒啦，你應該好開心。聽我講啦，咁啊某程度呢個係我嗰陣時嘅風格。但諗下咧，其實唔係淨係嗰個風格喎，我都有下邊個風格。下邊個風格係乜嘢啊？俾個皇冠佢，即係乜都做，錫晒佢。咁就你點又錫晒佢咧？喺某程度咧。我為佢哋預備得好好佢哋要 make sure 要佢值得豐富要佢有好嘅老師，有好嘅課餘嘅嘢做而家到要佢唔好遲到嗌醒佢提佢做好功課。喺某程度咧，我俾佢好多嘅供應太多啦所以今日咧我就提啦最好要有多啲時間俾啲仔女。但係如果有多啲嘅時間，你要點樣用你嗰啲時間？但係嗰時的確係抽時間嘅。通常人哋話你做醫生好忙嘅，但係我專嚟揀，假時做係好嘅，做嗰時好忙。但係咧有好多有假期噶嘛，幾百個醫生噶嘛，可以攞到假噶嘛。平均咧至少一年咧有成5個禮拜、7個禮拜係可以攞到假噶嘛。所以佢哋參與咧喺佢人生裏邊參與好多嘅真係好參與，加油！但如果你有時間嘅話，睇下點樣用你嘅時間。如果你發覺咧喺中國人嘅社會裏邊咧，好多家長好有心嘅，好有力量嘅，好幫到仔女嘅，喺某程度幫得太多，幫到佢自己冇辦法自立嘅 overprotective 當佢真係皇帝咁樣嘅。喺某程度我都有咁點解呢張相就咁突然打張相咧？可能有人估到呢張相係乜嘢？呢張相係一出好出名嘅戲《Gone with the Wind》呢出戲出名嘅女主角叫 Scarlett O'Hara。呢出戲咧就講佢發誓翻去南部嘅時候，佢間屋燒晒，冇晒嘢，好窮。佢話佢揸住個拳頭，佢就對個天講：我發誓，我以後啦唔理做乜嘢，我偷呃拐騙做乜嘢都好，我唔會再窮，我會咧要改變我嘅將來。咁喺某程度咧，喺我哋嘅好多人，唔知你哋啦，咁我哋香港大喺一個好動盪嘅時間長大嘅時候，好多都係窮過嘅喺我哋窮過冇爸爸又好，冇錢又好嗰啲嘢嘅時候咧，我哋細個時候個誓言嘅就話：我下一代要肯好啲，我要俾好豐富嘅嘢佢我唔想佢窮，我想佢有能力。呢個就係代表好多我哋美國特別喺舊金山裏邊移民嘅人嗰個心態。我哋細個嘅時候，可能依家話退休啦，根本啲錢係夠噶啦，但係仍然係心裏邊係窮嘅。仍然喺我哋成長嘅時候、做工嘅時候、搏命嘅時候啦，都希望咧啲仔女咧唔會好似我哋嗰時咁辛苦。咁呢個就係一啲嘅成世嘅誓言所以呢個有喺某程度都係似我嘅係咪啊？就喺後面話你要咁樣做咁樣做要佢哋做呢啲嘢做嗰啲嘢唔好成日笑我啦。我諗當中喺網上面，如果你今日好忙，或者就睇住佢做箍曼做緊數做緊嗰啲嘢可能你就會就係咁樣啦。
喺某程度係好真係好愛佢哋，但愛嗰個方法、愛嗰個言語、愛嗰個行動、愛嗰個感情嗰個怒氣，或者愛喺度太過俾佢預備，太過俾佢冇機會去自己幫自己。爸爸又好，媽媽又好，都會有咁嘅可能。所以的確你發覺未點解亞裔啲學生咁叻呢？我哋係模範嘅移民啦。喺某程度啦，就因為的確啦，我哋好愛佢哋，我哋為佢預備得好好。英文有一句嘢叫做咩啊 ？Helicopter parents， 直升機嘅父母。點解叫直升機啊？可以慢慢唔使飛得好快，喺上邊咧睇住佢佢個背囊入邊有最健康嘅嘢食。佢個背囊裏邊咧唔單止有今日翻學嘅功課啊，嗰啲書，有埋放學嘅時候補習嘅嘢，有埋好多好多嘅嘢，幾多包袱嘅有啲細路仔或者到佢長大嘅時候話唔要啦唔要你嚟啊，你唔好跟住我我11歲嘅孫女都話我好開心你今日請我翻去不過咧你唔去到學校將嘅附近，你刪咗個電嘅收音機㗎啦，因為你播緊我2歲嘅個妹嗰啲歌咧，我唔想啲細路仔其他同學聽到咧Baby Shark 㗎笑我㗎佢話唔好咁樣你記得刪咁，所以你發覺咧喺某程度咧佢哋11歲咧都開始似13歲、14歲㗎咯。但係有時我哋都睇住佢哋嘅係咪？我啲病人咧到仔女去到醫學院去咗隔離嘅州，佢話我搬埋去嗰度住，佢隔離煮埋飯俾佢食，係咪最好嘅咧？我都話啦，我第一個女嘅時候，佢申請大學嘅時候，依家喺電腦上邊嘅，連佢做到邊個部分，佢入佢個 account 有咩 password 我都知道嘅，因為睇住佢，哎呀，就快咗1個禮拜要交㗎啦，你做成點咁？幫唔幫到佢啊？幫唔到我太太成日笑我㗎啦。佢哋中學嘅時候咧，前日開咗車房，架車開着咗，等緊佢哋。佢哋唔出嚟嘅時候，入去個睡房，快啲啦！你遲到啦，再遲到嘅時候咧，先生罰你畢唔到業㗎啦咁結果佢哋咁有人幫佢嘅時候咧，我3個細路喺大學嘅時候咧，都曾幾何時咧試過考大考嘅時候咧，瞓過咗籠咧，冇考大考嘅3個細路都係咁嘅，所以我有冇幫佢哋冇幫佢哋應該啦，等佢哋嗰陣時，等佢哋咧遲到遲到，最好學校罰下佢，咁佢自己知道啦，自己要改。即係有時我哋幫佢哋咧，唔係真係幫佢哋。都係的確呢度想講嘅就話一代傳一代，我哋成長嘅時候經過嗰啲嘅創傷，經過嗰啲艱難啦，有時成為我哋做好爸爸嘅動力，亦都係做一個好人做壞事嘅動力。咁我就已經俾一啲例子你啦我嗰日諗起呢張相咁人工智能幫我整翻，呢個就係我我初嚟美國嘅時候住喺威斯倫嘅，你認識威斯倫就係咁樣噶啦又邋遢又多玻璃又邋遢嘅。嗰時15歲14歲嗰時就前喺巴士站等嘅巴士罷工嗰時要行嘅，所以就係呢個月我浮現翻呢張相。我曾經經過，特別我個仔喺大學第1、第2年嗰時冇乜心機讀書，淨係去到自由嘅時候咧，就好中意打機玩嘅時候，學校話：哎呀，你再咁樣讀法嘅話咧，踢你出校噶啦咁。我經過啲街嘅時候，望到人等巴士嘅時候，我就諗起我自己細個，心中有流淚嘅。我仔會唔會好似我咁咧？我冇得揀咧，我係一個窮嘅移民，但我唔想佢咁樣。我為咗佢供應好多，我真係唔希望我仔會咁樣，所以就喺我後邊嘅動力就係咁樣啦。但係咪真係幫到佢咧？幫唔到佢所以咧，喺某程度喺我哋可以話可能太惡，亦都可能太幫佢太多。嗰條繩割唔甩嘅，要幫佢等佢自己處理得好。咁我係好感恩嘅，雖然我做錯咗好多嘢咧，呢3個咧依家就好自立噶啦，喺某程度好自立，太自立啦 OK 嘅咁佢哋可以自己搞掂咁呢啲咧，的確如果我哋做翻嘅話咧，我亦都俾多啲機會佢哋啦，係
係能夠自己處理佢自己嘅問題。所以停止替孩子做嘅事情，如果佢可以做到嘅話，咁我亦都俾咗例子你啦。點樣咧？唔好同佢解決佢所有嘅問題。有啲問題當然你要同佢解決啦，佢解決唔到嘅，但係多數俾個機會佢。一個下次咧，今次都講少少咧，就係我發覺咧喺我自己同細路仔佢哋成長嘅時候，甚至喺某程度咧做公公嘅時候咧，有時我都唔識做呢樣嘢，就係點樣去同佢哋溝通。呢度幾好噶，好似好簡單化5樣嘢。佢話眼睛就要睇住佢哋，耳仔咧就要聆聽，就講少啲嘢，就開頭唔好講嘢先。然之後如果佢1歲啱企起身，咁你就坐低望住佢咯，雙手安靜。我一個好急躁嘅，或者好以為我好詼諧啊，好引到佢哋嘅，但有時我唔可以安靜，留心聽佢哋嘅需要。所以呢個係第一步。咁當然個嘴唔可以時合住嘅，但係如果我哋講嘢嘅時候咧，今次下次咧會講多少少啦，就點樣同佢哋講嘢啦？我發覺我有好多壞習慣，發覺唔係淨我有好多壞習慣，多數人咧都有壞習慣嘅喺我哋成長裏邊嚇。咁我淨係講正一格咧，就話多我哋點樣同佢哋溝通。有時我哋溝通咧就唔識點樣溝通嘅喎。佢話今日朋友仔唔同我哋，今日我好唔開心啊！朋友仔唔同我玩啊。咁我第一句話，梗係你自私啦，你蝦人哋啦。咁佢會繼續同你講佢心聲啊。佢講得佢唔開心喎。你第一句就話你錯啊，你蝦人哋啊，你唔同人哋分享你啲玩具啊，即係你話梗係啦，你前日咧屋企都係咁曳噶啦，我教你唔聽，你翻去啦，冇人同你玩噶。咁係咪叫佢咧講俾佢聽？你係一個壞細路，屋企唔中意你，翻去又唔中意你。如果我兩個孫女咧，禮拜三佢話禮拜三係最唔開心嘅一日，翻去要去學琴，嗰個先生好 mean 咁嗰個先生咧有時同我講嘢好冇禮貌。咁我如果第一句就話，知唔知阿媽俾幾多錢你去學琴啊？咁咧係咪幫到佢啊？係咪或者第二句就話，你咁樣成個禮拜星期三至第二個星期三，頂多都練個30分鐘咋？我做你先生我都鬧埋你啊！咁樣會唔會幫到佢啊？幫唔到佢但係如果你曉得去聽佢嘅心聲，真係唔開心喎。佢阿媽會講俾你聽有咩事嘅發生，可能佢會講佢嘅心聲裏邊，可能你都係想鼓勵佢。世界上面有啲人你難相處嘅，有人都要捱嘅，但係唔係一開始就係咁樣。下次咧，我哋會講一啲就係同細路仔或者同夫婦或者同你周圍嘅人咧，點樣能夠繼續溝通係有好嘅效果，唔係好似我啱俾個例子你一開口咧就已經咧打嗰幾十大板咧，就冇得繼續講噶啦，講唔到人生裏邊嗰個心聲。都俾少例子啦，好多時如果就指控式嘅話喺個溝通裏邊咧，通常咧入唔到佢哋嘅世界，冇好嘅溝通，冇好嘅關係。佢成長係乜嘢啊？如果成日都俾佢想講同你傾偈嘅話，而你通常都話係啦，抵啦。我做你先生都會咁樣啊！第一你冇練琴啊，第啦你唔同朋友分享啊，有乜咁唔開心啊？唔使唔開心嘅係咁噶啦，俾啲嘢你食啦，咁啊解決咗啦咁或者教下次唔緊要噶，佢唔同你玩啫嘛，你唔同佢玩，唔同佢啲朋友玩你發覺咧，我哋點樣同佢講？有時我哋咁嘅指控咧，佢哋發覺咧，佢哋對自己嘅信心。自己嘅睇法，有冇人愛我哋？我有冇價值？呢一啲好多人生裏邊好多嘅羞恥，就係嗰度可以培養到佢出嚟咯。你唔想培養啲咁嘅事？呢個係我細個，我細個幼稚園嗰度冇咁靚嘅培道女學培道女校喺嗰度幼稚園。但係我有啲人生出嚟怕醜嘅，我都係。先生罰親我咧，我跟住嗰幾日咧翻落㗎啦，我匿埋個角落頭度㗎啦，好多嘅羞恥但係我感謝嘅就係我阿婆我阿媽對我嚟講就唔係咁指控式嘅，即係都幫到我。但係你諗下咧，如果你生出
又係怕醜，又自己都覺得有時好羞恥，對自己唔係好有自信嘅話，如果你嘅父母、你嘅公公婆婆、你看你嘅人咧，都時刻都指責你嘅話咧，你可以諗下啦，到你長大嘅時候啦，你對自己嘅信心、自己嘅睇法、與人同嘅交通嗰個懷疑心係幾難啦，你會發覺係難嘅。我哋可以如果我哋以家長、以祖父祖母咧，係可以幫到佢哋嘅。管教同懲罰有咩唔同咧？咁有時我哋都唔係咁諗下呢樣嘢嘅，係咪啊？都係罰啊嘛，都係管教，都係有唔好嘅，即係叫佢受一啲苦嘅。但係懲罰就真係講明係受苦啦咁。但係懲罰通常咧，呢個世界多數人都明白咩係懲罰嘅意思啊？邊個有權啊？爸爸媽媽有權，boss 有權，即係咧罰嗰個咧就係罰人嗰個咧就有權力。所以第日我有權我可以罰人哋嘅。所以咧乜嘢都係法律，咩嘢咧都係邊個有權咧就講乜嘢就你要做噶啦咁樣。我係咪真係想個仔女學到呢樣嘢咯？所以多數人都話屋企要嚴噶，要罰噶。但係如果淨係罰嘅話，佢學到係乜嘢啊？就係邊個有權力就罰我咯。佢有冇理都唔緊要噶，佢罰我，佢有權啊嘛，佢係爸爸媽媽啊嘛，佢係就公公婆婆啊嘛，佢係先生啊嘛，佢係 boss 啊嘛。但係佢心底裏邊有冇原因就話我做一啲嘢唔係淨係驚人哋罰，我做啲嘢咧係已經係啱嘅，係好嘅。佢喺自己心裏邊覺得咧，有啲嘢佢有界限，有啲嘢唔應該做嘅，害到人嘅，有啲嘢咧係應該做嘅，唔使人哋教，唔使驚罰嘅。呢一樣嘢就好緊要啦。好少人學到呢樣嘢，多數人都係學到咧，就其實同神嘅關係有時我都係咁諗嘅，就驚死驚罰。但係咪真係咧？即係因為佢愛我哋咯。所以管教咧，我相信咧，其中有個愛喺裏邊。呢個係管教定呢個係管教啊？定懲罰咧？就咁睇啦，就懲罰多啲啦，係嘛？快啲做完啦，仲有幾頁紙未寫啊嚇！我細個有冇學過噶？我做好多呢啲噶啦嚇，要將幾支筆咧揾條橡筋綁住佢咁一次過寫5行嚇，唔知你試過未啦嚇？我慣晒噶啦，我細個就俾先生罰到好多嘅。呢個管教定懲罰咧？管教可能佢講一啲嘢咧，提醒佢嘅，隻手就俾我哋知道啦，揸住嘅，有個愛，有個關係喺裏邊嘅，所以有關係好緊要，有關係好緊要咁呢個講翻我行內嘅嘢，做醫生你發覺咧，如果同家人有好嘅關係咧，好多嘅病咧係容易醫好多嘅。特別嗰啲長期病患，特別嗰啲係情緒病，特別心理病。你發覺嗰啲有時我哋喺三環社嗰啲街頭流浪嘅後生人，好多係需要食藥嘅，但係佢哋唔肯食。但係喺我經驗裏邊咧，就算佢有病，如果有好嘅關係嘅父母兄弟姊妹咧，通常咧佢哋肯食藥嘅機會咧係高好多嘅。所以喺後生嘅時候培養到好嘅家庭關係咧，係好緊要所以關係係好緊要。所以咧鼓勵你哋啦，下次最後一次啦，咁下次咧就講唔係就係講細路仔啦，都講成年啦，特別夫婦親戚家人嘅關係。所以咧，如果你有機會嘅話咧，都鼓勵你啲鄰舍啊、你啲朋友啦，親自嚟實體聽咧，可能有啲練習添嘅，咁可以俾你睇到啦。人與人嘅關係嗰個溝通咧係好緊要。呢個懲罰啦，個關係啦，唔係手拉手啦，係手指住嗰個人。不過冇好多關係你會發覺喺人生嘅過程，當呢個女再大啲嘅時候，佢自己點樣睇自己？佢同阿媽嘅關係係點樣？當佢多啲自由嘅時候，自己做工啦，自己去咗大學嘅時候，佢會唔會再成日翻嚟屋企啦？佢翻嚟屋企嘅時候有冇心驚咧？有冇信心咧？咁當然我哋當中有啲都有成年仔女，可能我哋嘅關係喺某程度，我同我仔女關係仍然都
係有時我要同佢哋湊孫，或者個月去探羅省探我仔，睇下佢個兩歲仔啦，個孫仔啦，都係喺某程度都係一個修補嚟嘅。上次我探佢嘅時候，我同阿仔同阿新抱講埋阿新抱，你長大嘅時候咧，你爸爸媽媽其實佢長大嘅時候，爸爸媽媽好忙做工，但係佢有個好幸福嘅嘢咧，就係佢由泰國嚟嗰個阿婆婆咧係好錫佢嘅。阿婆婆冇罰你㗎，婆婆係咪好嚴㗎？婆婆係咪苦婆婆啊？佢話唔係㗎，婆婆好好㗎。不過咧，我同我哥哥亦都好乖嘅。我相信咧，佢嘅成長嗰個係健康過我個仔咯嚇。咁我都喺我仔面前我話：你依家兩個要教呢個2歲嘅仔啦，你都聽下 Jane 聽下新抱，俾佢做多啲啦嚇。你啊好多創傷嘅，唔係咁，好似唔係咁講嚇，但係意思就係話咧，即係喺某程度我係間接同佢道歉，就話咧，爸爸俾你嗰啲例子咧，有啲你唔好學嚇。可能如果你有一日阿仔好嬲，阿仔發懵啊，仔扭計嘅時候，你可能有啲無名火出嚟嘅時候咧，我希望嗰啲唔係再係無名火，我希望嗰啲佢明白啦，佢爸爸啦，我唔知佢媽媽啦嚇，爸爸啦。就係曾經對你咁惡嘅，而你自己都唔知道你出翻嚟。但我希望咧，你明咗之後咧，我同你道埋歉啦，咁你就知道啦，就唔需要咁做啦，唔需要嗰一代啦。修補得修補啊，可以修補嘅。我即係解釋俾你聽，我同我仔同我啲女即係慢慢都有得修補嘅。咁當然啦，佢哋其實真係喺某程度係相當尊重我，相當錫我噶啦，所以第一生嘅呢啲就人生嘅功課咯，我哋過去嘅過去，但係我哋明白咗過去嘅話咧，我哋可以咧將我哋現在我哋嘅未來咧個溝通咧能夠做得更加好。咁我係個基督徒，我係喺個教會裏邊，咁聽講。我知道啦，你嘅牧師亦都係一個輔導人員。咁我相信佢講到，你多啲嚟咯，咁你發覺咧，其實聖經裏邊咧講好多都同溝通有關嘅。點樣以愛心説誠實話？點樣講嘢要用鹽調和？點樣講嘢咧？就我哋喺人嘅相處裏邊咧，愛係好緊要。同埋呢度呢句我今日真係想講嘅，就話剩一句又話。神話我將我個律法擺喺佢哋嘅心思裏面，寫喺佢哋嘅心上邊。嚟講就話唔係淨係寫喺個石頭上邊，唔係淨係話做呢樣嘢就罰你，而希望咧你能夠深深感受到真愛，你能夠深深感到有啲嘢咧唔係一定要罰，唔係一定俾人哋發現，俾人拉去監，你先至唔做，或者先去做，而喺你嘅生命裏邊。你深深體驗到父母公公婆婆嘅心腸，深深體驗到天上面嘅神嘅心腸，而家變咗你嘅心。所以今日如果我講嘅可以提到我自己，提到你係點樣去用你嘅時間，用我嘅時間，點樣去同我哋嘅仔女，同我哋周圍嘅人去溝通，點樣去建立呢個健康嘅關係，我都希望能夠就係將呢一啲嘢入咗我哋嘅心，入咗我哋嘅腦，多啲嘅明白。咁最後一個就係都係推銷啦，唔係好嘅推銷，唔係因為對我自己有益嘅推銷，而係咧，如果特別喺網上邊嘅啦，如果你係夫婦未去過呢啲咁嘅婚姻教育啦，喺9月 Labor Day 啦。5號至7號3日2夜啦，喺灣區咧有一個恩愛夫婦營。咁如果你影咗相咧，呢個 QR code 入報名嘅，咁咧我鼓勵你啊，喺呢啲營裏邊咧，我係參與咗好多年，我同太太咧係有幫手嘅。喺裏邊咧，你的確有機會咧就學到一啲溝通嘅方法，夫妻裏邊點樣能夠培養我哋嘅家庭生活。祝福自己，祝福下一代，祝福到我哋周圍嘅人，所以呢個係值得嘅，係緊唔緊要啦？係緊要嘅，重要嘅。
緊唔緊急咧？係似乎唔緊急嘅，因為好多人就話遲啲去啦，遲啲去啦咁。但係咧唔好太遲啦嚇。咁如果你有機會咧，就去咯。因為咧，的確早啲學到啦，你會發覺咧，你多啲機會咧係容易一啲可以成為你仔女、你周圍嘅人嘅祝福早一啲就唔使咁辛苦啦。第時去修理好，咁我就停喺度啦。咁我哋可以唔再錄音啦。咁就當中如果有問題，如果有留低。